你有冇試過今日唔記得咗尋晚食過啲乜嘢，或者打開雪櫃嘅時候嗰一下唔記得咗攞啲咩呢？呢啲失魂冇記性咧唔係病嚟㗎，但係咧就令到人好煩惱啊。Danny 意思啊，其實失魂冇記性咧係咩地方出現問題咧？嗱，咁基本上咧冇記性咧，通常我哋一諗就諗起腦呢樣嘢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我哋中醫角度咧，我哋就會諗兩個臟腑啦，一個就係腎，一個就係心。嗱，喺中醫角度咧，如果你講個腦咧，就屬於陽，就主動嘅，所以我哋成日都講動腦筋。心咧就屬於陰，主靜嘅。咁所以如果我哋處理嘅話，譬如個腦唔識動嘅，或者個心唔識靜嘅，都會影響我哋嗰個記憶力㗎。即係兩者都要有個平衡點啊嘛。冇錯啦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唔理佢咧，會唔會出現大家好擔心嘅咧，就係認知障礙症呢個問題咧？會㗎。如果嚴重落去咧，會影響我哋個，譬如個腦會影響我哋嗰個再差落去就反映我哋個腎氣就弱啦。咁呢個同個年紀越嚟越大咧都有關係嘅。咁通常年長嘅時候咧，我哋腎氣都差啲嘅。另外咧，年長嘅人咧，亦都係有時唔嚇得嘅，個心亦都會容易慌嘅，所以係兩面都要處理嘅。咁有個方法就係可以喺午時，即係大概中午11點到1點呢段時間，因為呢段時間咧就行心經嘅。咁我哋可以咧靜默個人眯埋對眼，閉目養神。但係你閉目養神嘅時候咧，試下乜都唔好諗，有啲難㗎嚇。咁大概1至3分鐘咁嘅操練咧，其實反過來咧，亦都幫到我哋啲記性嚇。咁頭先講嘅咧就係生活習慣啦。咁其實喺中醫嘅角度有啲咩方法咧可以改善呢個冇記性嘅問題咧？有啊，有一個簡單嘅方法。咁你中醫咧有個叫以形補形。咁其實都有啲專家都有講咧，其實人嘅肚腹咧都係人嘅第二個大腦。所以我哋可以透過我哋激活條腸啊，嚇，無論穴位啊，或者用一啲嘅動作，咁亦都可以刺激到個腦嘅。咁好簡單，將兩個手掌擺喺個肚嗰度。順時針大概轉佢1分鐘，跟住撳兩個穴位，一個係天樞穴，喺個肚臍隔離3隻手指位呢個闊度啦，一個，另外一邊又係一個，咁總共2個，撳落去右圈放鬆，右圈放鬆，又係做1至3分鐘，最後加多個關元穴，就係大概我哋4隻手指喺個肚臍對落呢度度，揾到嘅時候又係撳落去右圈放鬆，右圈放鬆。做1至3分鐘，咁就可以激活我哋個腸，咁令到我哋嗰個腦咧又亦都可以激活嘅。仲有一方法就係掹手指啦，即係掹啲手指都可以刺激到我哋個腦嘅。咁你可以隨意咁樣，每個可以掹10下、10下、10下，咁每隻手指都掹，咁1日1至2次，咁亦都可以有提神嘅作用。但係都唔好太大力啦。係當然係啦，咁輕輕咁樣掹下就 OK。好啦，唔該晒 Danny 醫師，想記性好咧就要參考下以上嘅動作啦。